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aley，歡迎咧去 join 我呢一個 video。咁今日咧係想同大家介紹關於溝油嘅。咁事緣咧，我之前都啱啱病咗成個星期啦。咁其實咧喺我哋有時唔舒服嘅時候咧，通常我哋會碌下啦 Facebook 我哋嘅 group 嘅時候咧，可能會見到咧以上呢兩個 recipe 喎。咁其實咧我自己咧覺得咧就係我哋需要 depends 唔同嘅情況咧去用啦。因為我上一次嘅經驗咧，就發現咗咧，cold and flu 咧好似好適合我咧，咁我就諗住今次都冇死啦，咁我就用翻 cold and flu 啦。咁點知咧用咗2日咧，其實都發現咧嗰個symptoms 啊，我各方面嘅狀態咧都好似冇乜特別變化。咁我就知道，咦，唔係喎，原來今次咧我嘅狀態係唔適合用 cold and flu。咁我咧就轉咗咧呢一個嘅天然嘅 antibiotics 嘅 version 啦。咁之後咧就真係食咗一日咧，就已經好明顯有唔同嘅改變。咁所以咧，首先大家去想處理唔同嘅狀況嘅時候咧，記得咧我哋試嘅過程咧，其實如果你真係 keep 住 consistent 密密用係咩意思咧？例如我唔舒服嘅時候咧，我係2個鐘食一粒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真係食好勤力地用咗2日都冇改變咧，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大家都可以轉一轉個 recipe，咁就未必咧呢個 recipe 係適合你而家當下嘅情況。今日咧亦都係想介紹一個咧我最近發現咗覺得好方便嘅方法啦，雖然未必係最好啦，但係可能當我哋喺好唔舒服嘅時候咧，冇乜心機心神再去咧逐個 capsule 咁樣開，跟住逐個咁樣滴，跟住滴出嚟有可能滴歪咗咁樣嘅時候咧，咁我自己就發現咗一個方法咧係好適合我用嘅。咁就係咧呢一個方法啦。咁我咧首先我就揾屋企嘅吉樽啦。咁呢啲吉樽咧，其實大家就千祈唔好抌咗佢喎，係非常之有用嘅，用嚟溝油。咁你見到咧，我一個咧就寫住 cold and flu 啦，另一個咧就寫住 antibiotics。咁其實就係呢個天然嘅 version 嚟嘅。咁我咧就會將一個吉樽。咁吉樽首先咧，順便教埋大家咧，呢啲吉樽其實咧點樣開咧？你唔使夾硬咧揾手指撬開佢嘅，我哋揾一個蓋咧45度角，輕輕咁樣，哎呀，係啦，你就見到打開咗噶啦。咁其實打開咗之後咧，咁我就會跟住個 recipe，我 let's say 例如 cold and flu 呢個咧，佢係4+4+3+2+2，咁 in total 咧即係話。佢係需要呢個嘅15滴嘅，加埋我唔落，我自己冇落 V6啦，咁大家可以按你哋嘅需要落 V6啦。因為咧我自己係發現咧，如果我唔舒服去食呢啲油丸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個胃係 OK 嘅，even 空肚食。咁但係當我咧係冇事冇幹嘅時候咧，無端端走去空肚食油丸咧，我又唔 OK 喎，咁真係覺得個身體都幾特別啦。佢會根據我嘅情況咧，原來我需要食呢啲油丸嘅時候咧，我都唔一定話要不停食嘢咯。因為其實當我哋唔舒服嘅時候咧，根本係冇胃口食咁多嘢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講翻嚟呢度先。咁我會點樣做咧？例如咧，因為其實我而家食緊呢一個嘅 antibiotics 啦。咁我因為咁啱咧用晒啦，咁我溝呢個俾大家睇。咁咧，我通常咧就會想溝定例如5至8餐咁樣嘅。咁我假設係5餐咁啦。咁其實我就會將咧嗰一啲嘅 jobs 咧就係乘以5咯。咁如果你想溝8餐就乘以8。咁即係話例如5嘅話咧，你就要 total 要有5、2得10 drops 嘅 time 啦，跟住15滴嘅 oregano 啦，25滴嘅 lemon 啦，同埋10滴嘅 clove，咁就一次過咧將呢個份量滴晒落去啦，然後咧你就擰翻實個蓋咧，咁其實個塞都會自動實咗噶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個 label 咧仲會寫埋咧，我每次要滴幾多 drops 啊？因為呢度加埋咧，其實就係12啊嘛。咁所以你見到我呢度寫住12 drops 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咁我就知道咧，我每一次咧想食一餐antibiotics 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去滴12滴落呢個 capsule 啦。咁食嘅時候咧就方便好多，就唔使每一次咧已經唔舒服緊啦，跟住仲要打開晒4支油，跟住逐個喺度數2、4、6咁樣。咁我自己就發現咗呢個方法係好中意，咁就分享俾大家啦。咁仲有咧一個小經驗咧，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我今次咧去呢個唔舒服嘅過程咧，其實今次算係拖得耐咗，我覺得，因為一開始咧我就誒
叫做咩咧？掉以輕心咗。咁啊，因為亦都好多嘢做啦，因為去完加拿大又想 pick up 翻好多嘢啦。咁其實咧就休息得唔夠啦，又成日出去啦，又可能要做唔同嘅嘢，講好多嘢啦。咁結果咧就真係拖長咗。咁所以咧都想去同大家講咧，我哋喺唔舒服嘅時候咧，精油啦、supplement 啦，的確咧係好幫助到我哋咧，俾好多嘅糧餉，俾好多嘅 support 我哋嘅軍隊自己去打仗。同時咧，我哋都係一個 human being 咧，我哋係需要休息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記得啦，除咗我哋用油啦、食 supplement 之外啦，曬下太陽啦、飲水啦，同埋有足夠嘅休息咧，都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我希望咧，今日呢一個小 tips 咧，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最近都好多人病，大家咧都要保重身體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